喂，開咗噶啦喎，仲未翻嚟嘅？喺邊度啊？好啦，喂，阿峰做咩咁遲都未到嘅？佢話去咗元朗度買嘢喎。哦，喂，白啲嘢你聽啦。過嚟啊！快啲落。阿峰咁遲先嚟咧，原來去咗元朗買老婆餅啊！唔係話點啊？你知唔知阿峰點解唔嚟？佢話要學整老婆餅喎。喂，可以。咩啊？原來阿峰琴日娶咗老婆啊！娶老婆大件事。喂，子軒。啊？佢琴日啊，佢老婆買糖水喎。買糖水啊？係啊。阿峰跌咗落水。喂，唔好意思咁多位。咩啊？好聲啊！有人話你跌咗落水嘅。有人話我跌咗落水。係啊。我元朗揾路啫嘛頭先。真係？係啊，我驚堂應該唔識去啊嘛。哦，約一場會。